咁另一個做法咧就即係呢個21啦。咁啊0 零-b 負2分1代咗落去啦。咁我要呢度呢個數都係零嘅，咁我就會 row 3乘2啦，就減翻個 row 2，然後擺翻落去個 row 3度。咁呢個就要係6b 減2啦。咁呢個乘以2咧就會係-2b，然後如果減-6b 減2咧就會係-8b 加2啦。咁約咗就呢個數會等於零啦，即係-4b 加1等於零，b 就係1/4啦。好，咁最後個 part 啦。咁最後個 part 咧就話 solve 佢啦。咁 b 都計咗啦，咁我哋就擺落去啦。1112啦，00-2/1-1 0000啦。你代個 b 係1/4落去。咁跟住第二行你會知道-1/2 2set 就係-1，咁2set就係2啦。咁跟住咧你let 個 y 做 t 啦，let y 就等於 t， 咁擺落去啦。咁就 x 加 t 加2等於2啦。咁所以 x 就係-t 啦。咁所以就計到晒 x、y 2set 嘅答案啦。x 等於-t 啦，y 等於 t， 2set 等於2啦。好，咁最後個 part 啦。最後個 part 咧就有多一條式。咁首先就你睇翻落去啦。咁 A 咧就會係-1，咁 B 就係1/4嘅，咁同呢一 part 一樣嘅。咁呢度好 sure 即係啱噶啦。咁呢一度要約一約啦，約一約嘅話就會一樣嘅。A 等於-1，B 等於1/4，咁嗰條式咧就會係 x 加 y 加 2z 等於2咯。跟住就 x 加 2y 加 2z 等於2咯。跟住就 4x 加 4y 加 3z 等於6。咁就呢條式同埋頭先呢條式就一樣噶啦。咁所以頭先呢個結果可以照度落去嘅。咁而家加多條式就係呢個。咁我哋度落去啦。4x square 加 y square 加 2z 咧就會係 4x 係代-t，y 係代 t，z 係代2啦。咁就係冇 square 啦，呢度條式冇 square 嘅，係啦，小心啦。咁啊-4t 加 t square 加 2t， 咁睇下佢嗰個會唔會細過或者等於-2，咁一個 quadratic 啦。咁我哋就 complete square 啦。t square 減 4t， 然後就加4/2 square 減4/2 square 又加2，就係呢三個就係 t 減2 square 啦。咁呢嚿計咗咧就會係4加2即係-2啦。咁所以佢最細都係-2，佢就唔會細過-2啦。所以咧，因為 minimum value 等於-2，所以咧 there is no real solution for 4x 加 y square 加2z 細過-2啦。咁啊，計完呢題啦。